晚準備整一個意大利嘅海鮮，所以我諗住整一個意大利 homemade bread 襯個海鮮咯。bread 好簡單嘅，比較窩嘅，咁我需要咧呢度係300 gram 麵粉，中間開個窿啦。咁啊1湯羹嘅 yeast， 羹半茶羹到嘅鹽，就2湯羹到嘅橄欖油，咁就落水。水呢一啲樹咧就係大約係有235 gram 到嘅水啦，咁睇住情況咯，一路溝一路落啦。咁啊，猜翻佢10分鐘到啦，唔使太多嘅。咁啊，真係憑感覺嘅，佢呢個麵包即係大約嘅水分嘅啫。咁如果你想鬆啲，咪鬆啲咯。咁咧都不外乎掹長佢啦，撳落去啦，撳落去啦，撳落去啦，撳到佢變一條，跟住就搓翻佢。咁猜咗10零分鐘之後咧，佢都已經好 smooth 啦個面。跟住兜。落啲油，咁啊變成一個波波形，咁跟住咧就擺佢落去啲油度，撈個面佢，咁跟住。就揾嘢冚住佢發酵，起碼發成個鐘頭，等佢漲到2倍大先。發咗酵1小時就睇到漲到足有1倍大啦。咁啊，首先揼少少粉喺做嘢嘅地方啦，咁就攞個兜出嚟，中間 waffle 得噶啦，分開佢啦。半咁我唔使猜到個好靚噶，但係似條狀得㗎啦。咁啊，揼啲粉喺面，因為佢呢個意大利嘅家居即係屋企嘅 homemade bread 咧，都係好鬼即係好簡單嘅啫，就唔係話啲好講究啊，花好多時間整嘅麵包。咁啊，猜咗兩條條狀出嚟咧就可以㗎啦。就做 second proof 第2次發酵，咁啊揾布冚住佢。睇佢發到大約係有1倍到啦，咁啊可以焗噶啦。再second proof 咗差唔多都1個小時，咁睇睇啦，哇個包咧脹卜卜啦。咁呢個時候我哋就可以入焗爐啦。咁我一次過焗晒佢，咁就稍稍解一解佢。咁令佢靚仔啲咧，就喺個面度搽少少雞蛋，
咁就可以入焗爐啦。200度焗佢半小時，夠咗半小時，咁啊攞2個包出嚟，睇啲顏色就相當之靚啦。咁啊睇啲顏色相當靚仔，咁呢個時候十分之熱，攤佢先，包就攤凍咗啦，切開睇睇點樣啦噃。哇，好正！中間相當鬆軟，咁啊忍唔住偷嚿食下先。好正。好，咁呢個就係我今晚嘅晚餐啦。哇，好正喎呢包！你睇下 texture 咧，好鬆軟喎，相當之好。